你大家喐緊嘅時候，Gary 同大家 say hi。哦，hello Gary。Gary 應該係啱起身冇幾耐。我頭先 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佢 ，say hi to everyone。有冇位擺多張凳啊？呢度有啊有啊。It's fine, VIP. Very good. 唔好急，千祈唔好急。影唔影到？我鏡頭啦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我哋應該將佢哋咧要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，翻嚟先。佢哋有個招牌右手有個 C 嘅手勢，再影多一張咁樣。一齊。我有裝修有手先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各位來賓請落座，而家係自信紀念館，而家係自信紀念館同影相嘅時間，我哋一陣會邀請各位喺我哋多謝我哋今日嘅收睇。而家有請陳海峰先生上台，與第19屆 C 班幹事會拍照。亦請周牧師去台前準備。你喺台前準備就應該唔係我單獨一個人影喎。我呢個係幾後，即係企到最後。但係我呢個位唔企，一係就企大家都企。我而家係坐企前啲咯。你做錯嘅。唔係啊，有請周牧師。4個可以19屆幹事可以留步同大家影相。而家有請香港大學文化聯會中樂團嘅代表去台前，準備同第19屆 C 班幹事會拍照。而家有請香港大學文化聯會合唱團到台前準備。3
而家有請中文大學基督徒師班嘅代表同十一屆幹事會合照。而家有請香港嶺南大學基督徒師班嘅代表。好大喎！之後後補。而家有請香港大學學社聯會嘅代表。有請香港大學基督徒團體。包埋音樂報道隊啦。而家有請所有港大基督徒師班嘅舊師班完成牌。有請今次交職典禮嘅工作人員過嚟影相。有請 Mark。我哋嘅Let's welcome Mark to have a photo with us。我哋係 Christopher 添，御用攝影師就係 S。你想幫佢攞？我幫佢影相嘅。我想攞佢部相機。One step forward。
大㗎嘛。再次多謝各位來自嘅嘉賓、各學會嘅各自代表、教班員、所有來賓同埋工作人員。我而家宣布香港大學基督徒師班2025至2026年度第19屆幹事會交職禮正式結束。係啦，各位喺離開之前記得交翻自己個名牌，多謝大家。Wait, you should talk about this side. 哦。大家好，我係 Joshua。走之前可以簡單解釋下今次嘅 slogan 啦。咁其實你哋翻到去之後打開翻個 slogan 咧，係可以見到其實係一個燈仔嚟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到時咁樣插上去就 OK 㗎啦，呢個燈仔。咁係 USB port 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今年今屆嘅呢個師班嘅歌啦，就係詩篇23章嘅。咁呢個音符咧，大家注意下咧，其實係呢個我哋嘅班歌嚟嘅，係為何重擔我主耶穌嗰6個字嚟嘅。係啦，咁點解為何重擔我主耶穌咧？因為耶和華是我的磐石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好似綿羊咁樣，係啦，簡單嘅將主耶穌重擔俾大家咁樣就係。可愛服侍神，係啦，好，多謝大家。交翻俾佢哋。都完咗晒今次成個安全係咁多。係咪要整呢個？我都好聽。